鑽石同女性嘅共通處就係大家都係獨一無二。我係 Loretta 啦，我係 De Beers 集團亞太區天然鑽石市場總監。一個成功嘅職業女性，當然係得到上司、同事同埋客人嘅肯定，覺得自己做嘅工作係有價值，呢個係我哋好開心嘅一件事。但係如果我哋可以用到我哋嘅專業回饋翻俾個社會，幫到更加多人，我覺得呢一個先至係一個最閃耀嘅時候，有光、有愛同埋永恆。一個現代女性，我哋其實要發揮好多唔同嘅作用，咁我哋要將我哋嘅光去傳遞出去，而我哋亦都需要好多承載好多嘅愛。你一定要有愛，你先至可以成就每一件事。至於永恆，我哋而家現代女性當然成日都係要好 timeless 嘅，咁就好似鑽石嗰個永恆嘅特質一樣。今次我哋同愛傳遞呢個慈善機構合作，我哋最想帶出溝通係一個好重要嘅工具，去令到人同人之間可以更加拉近。